你頭嗰幾次嘅相處呢，就已經令到我呢覺得你係對的人。但係其實我同好多人都好醒。嚟咯嚟啦，我多啦。開始啦！大家好，好耐冇見，我哋又見。阿榮，我哋今次隆重其事咁樣係做緊啲咩呢？我哋今次要開我哋嘅 podcast 啦！冇錯，大家睇到我哋專業嘅陣容呢個，我即刻覺得係有少少自己做緊電台嘅感覺咯，好中意嘅。唉，救命！有請有請以樂同埋阿楊出嚟同我哋大家講一講。等等先，我哋而家去一去首歌，係咪咁嘅？係。其實我哋一直都想搞呢個 podcast 好耐啦，但係都冇認真咁樣搞嘅。咁大家都知啦，我哋平時咧拍 vlog 嘅時候咧，已經係成日講好多廢話喺度拗嚟拗去拗唔停啦。咁其實咧阿永咧剪片嘅時候咧已經係 cut 走咗我哋好多平時嗌交嘅精彩片段咧，因為驚太長。咁所以我哋就索性拍一個 podcast， 就同大家拗到咩話？拗到世界末日。冇錯，我哋係所有嘢都要拗一餐嘅。阿永咧係反駁隊嘅隊長，因為嗰個 MBTI 咧就係話係反駁型人格嚟嘅，而我咧就好中意反駁阿永呢個反駁型人格，所以我哋係反駁咯，唔好拉 MBTI 啦。係啊，冇錯，我哋都係大家都係中意拗嚟拗去。咁我哋而家快啲入正題啦。有冇曾經諗過分手呢？有冇曾經諗過要去到分手嘅邊緣？我想講係都好多次嘅。好多次咩？冇錯。你之前同我講話你未試過諗過分手喎，冇扮嘢喎。點會未試過呢？我哋以前都成日講話我哋要分手噶啦。但係佢冇一次係真係當真咯，佢第二日就好似冇嘢咁樣咯，恢復得勁快咯。因為你已經氹咗我。我唔會氹你㗎。冇，算啦，佢話自己唔記得晒。我想同大家分享就係最初期呢，係都試過幾次嘅，係我哋鬧到呢係非常嚴重，係鬧到呢已經我頂佢唔順，即係我覺得冇將來啊，我覺得冇出路。一個禮拜嘈幾次喎，大佬，即係我就算幾中意呢個人啊，你都完全係頂唔順嘅狀態啦。我而家有啲想喊。點解？講笑，你都冇講過嘅呢堆説話。唔係啊，因為嗰陣時係鬧到真係日日喺度嘈，日日喺度煩。即係我而家都知道佢嚟 M 嘅時間大概幾時啊嘛。一個月裡面有3個禮拜都係嚟緊 M，但係我以前唔知喎，我就係個感覺就係佢一個月係4個禮拜都嚟 M 喎，咁即係無休止咁樣嚟 M 咯，即係無休止有呢個情緒問題咯。咁我點樣捱落去呢？咁我就捱唔到，所以我係試過幾次好嚴重，已經我哋係鬧到面紅耳赤之後，我同佢講話分手啦，我哋分手啦。你都冇講過分手。分手啦，唔好搞我，走啊！然後呢，阿永呢最癲最勁呢，就係試過喺度扯住我，唔好走啦，唔好走啦，我知錯啦，我知錯啦，咁樣喺度玩啊！雖然係好激烈啦，但係呢，其實我只要阿永肯有陣時讓步低聲下氣1-2次呢，我就通常都係第2日就原諒佢。所以佢就話：我唔記得咗呢啲事咯，咁樣。心諗發生過幾廿次。唔係啊，我發覺有一樣共通點啦。通常啲女仔咧係覺得好大件事嘅，但係啲男仔咧係第二日就冇事。即係我哋係雖然係好返啦，但係咧我哋係內心都係好辛苦啊，即係未過到嗰件事，跟住你第二日就好似冇嘢咁樣可以。其實因為女人咧嗰種情緒問題咧，情緒化咧係好無謂嘅咋，你明唔明啊？對於男人嚟講，我日常生活係咪？我哋相處咗咁耐，唔會喺度有咁多高低起伏噶嘛。而我最難聽、最憎去講啲咩咧，就係講話嗰啲我好悶啊！對呢個感情咧，我唔知點啊。我覺得行唔到落去。係行唔到落去嗰啲咁嘅廢話咯，即係我就好無奈咯。即係我哋而家咁咪好好咯，係咪先？唔係一定要點樣啊？激起好多漣漪噶嘛，大佬係咪啊？平淡都係好開心啊！佢就話好悶啊，行唔到落去啊，點咁嗰啲，講埋晒啲廢話。即係佢意思係咩咧？要我整啲漣漪俾佢嘆下，然之後我就會同佢講分手啦。咁佢就冇啦。咁佢就會好珍惜我嘅咁樣咯。即係咧，女人都好犯賤嗰啲情緒咧，就係咁樣咯。
即係我以前唔知啊嘛，我完全唔記得其實。佢唔記得㗎啦。因為其實我哋拍拖咧都係好初期嘅事咯，所以咧嗰陣時係好幼稚嘅，即係成個狀態咧係十級幼稚啦，鬧交咧都係鬧啲好無聊嘅嘢，我都完全唔記得啦。以前咧真係鬧交嗰陣時點樣激烈咧，就係嗰種無力感啊！大家即係咁喺度放嗰個負能量俾大家，搞到大家都好唔開心咯。唔準講分手呢兩個字啊！係啊，不過即一講咗呢句話唔準講咧，就成日都講，係啊，就會鬧交鬧到臨界點，最後就喺度講咯。分手啦！係啊，分手啦，分啊，好啊，分啊，係咁分嚟分去。真係分啊！係啊，雖然咧我哋講咗好多次分手，但係我哋未實際分嗰手咯。係。即係真係，因為阿穎係嗰啲咧。因為你係覺得唔會分手咯，你唔係係咯？唔係咯？你而家講到話咩？諗住諗過無數次分手，但係你嗰陣時俾我個態度係你覺得唔會分手，即係無論鬧咗幾大交，跟住你第二日都係會揾翻我，即係覺得好似冇嘢咁。唔係啊，你記錯咗啦！即係咧，如果我講到話分手咧，我嗰陣時係真係好絕情。你都冇講過分手。我講咗好多次啦，即係鬧交鬧到最後臨界點嗰次分手咧，我係講真嘅。不過咧，阿穎喺嗰一次我話分手嗰一次咧，佢就咧知道嗰次我就係最後一次咁樣講咯，佢就會喺度撩地咯。但係平時我講無數次，佢都費事睬我，佢好似就知喎。即係我話我真係分手啦，即係我忍，即係我唔氹啦，我選擇我唔再氹佢啦，一句都唔氹啦，咁佢就會知道，唉，我錯，之後喺度撩翻我咯。但係佢嗰種咧氹翻我都唔係真心嘅，佢都係覺得自己係委屈㗎，即係覺得我要氹你，我真係好慘啊！我又要挽留你，然後又要氹你咁樣，但係我明明冇做錯，阿穎係永遠都唔會做錯。我懷疑你記錯晒啲嘢。你有乜可能全部失憶啊，大佬？你都冇你做過咁分手。講過無數，咁如果我唔係講我，你最多講一兩次，但係都係我講先，之後你好敏啦，跟住你先忍唔住講分手咯，咁樣咯。哦，係啊。但係你冇主動講我分手咯。我從來唔主動嘅，因為從來所有嘅鬧交都唔係我挑起嘅，我從來都唔挑起紛爭㗎。呢個就係男人同女人嘅分別咯。女人就係冇事都要揾啲嘢嚟拗，但係男人咧係冇事唔需要揾嘢嚟拗啊。我而家真係唔記得奇奇怪怪啲女人真係。我而家梗係唔記得嗰陣時鬧過啲咩啦，但係我覺得嗰陣時我哋咧兩個係成個世界係得翻對方咯。冇錯。我係一個超級依賴佢嘅狀態。啱啱同佢一齊嗰陣時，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唔識講嘢嘅人咯。跟住我就好依賴佢啦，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幽默啦，跟住又覺得即係同佢一齊咧好輕鬆啊，可以做到自己，成個世界得翻對方啦，跟住所有嘢咧都可以鬧到交咯。冇錯。因為我哋嗰陣時又一齊拍片啊，又成啊嘛，即係讀書嗰啲咧係基本上已經唔係好讀㗎啦，即係夠膽死咧。阿穎 intern 啊，佢叫我跟埋去一齊去喎。之後咧我做嗰啲賣fashion 嗰啲嘢咧，買布都又係叫埋一齊，即係大家係好似係唔可以同對方分開咯。係啊，即係大家係纏綿到依個狀態咯。係有啲 crazy 嘅，即係如果喺外人睇我哋咧，覺得我哋兩個傻咗啦已經。嗰陣時我係勁呷醋咯，即係嗰陣時佢讀 fashion 啊嘛，跟住勁多女仔，即係你想象下，佢每日返學都係同6-7個女仔一齊，之後係咁喺度影 OOTD 咯，即係一男一女咁樣去同啲女仔影啦，跟住我就呷醋啦，嬲佢啦，跟住佢就會大氹返我，冇嬲啦，我唔影啦。好煩啊！真係好煩，大佬呷乜鬼醋啫？呢啲係正常，我哋讀書係需要咁樣做㗎，大佬。咁你而家覺得成個世界得返對方係咪一件好事啊？可能早幾年都會覺得係好事，即係我有陣時咧聽到啲人咧講話，你嘅愛咧，即係你中意一個人，你唔好付出晒100% 咯，要保留少少，即係有啲保障自己咯。但係我嗰陣時就覺得聽到咧，我就好隱意嘅，就覺得吓。你唔係100% 去愛嘅話，咁你點算係愛呢？係咪先？有保留嘅愛，咁就唔算係愛。但係其實而家諗翻起咧，就係咯，就係當你拍拖拍到傻傻地嘅時候，你就係會咁 crazy。唔係，我都贊成，我覺得愛係要100%，但係我覺得人生係唔可以淨係得愛情咯。因為其實每個人都會離開噶嘛，好似我咁，我可能突然間有啲咩事離開，咁你咪
乜都冇咯。我明你講乜，我講緊嘅嗰個100%咧係有同你講嗰種唔同，即係有啲人覺得有機會隨時同呢個人咧係會隨時會分手嘅，或者即係我係唔可以愛你愛到依個地步咁嗰種咯。有啲人好理性㗎，係啊，我唔得咯，即係我都係嗰啲我要同你同等咯。唔知係咪因為天秤座？係，我都係咯，我都係覺得，即係如果我感受唔到你對我100%嘅愛咧，我唔能夠同你愛得好轟烈咯。我哋就係嗰陣時就係大家都係愛到好轟烈咯。好懷念啊！突然間講埋嗰啲嘢咧，IG 啊，大家可以揾翻我哋 IG，即係以前嗰啲 caption 啊，哇嘔心到我係而家我係睇都唔敢睇咯。但係呢啲就係回憶，即係我而家見到有啲後生嘅 couple 咧打埋呢啲好肉麻、好嘔心嘅嘢，其實好 sweet 嘅。因為呢個過程咧過咗就過咗啦。而家你係唔敢再睇呢啲，連睇咗啦，即係唔好話講啦，你睇都唔想睇。我哋嗰陣時話自己係宋慧喬、宋仲基，唔係咯，佢哋咩料？但係佢哋好快就已經離咗婚。我哋結婚佢都已經離咗婚，唔知幾耐。勁快。係啊，係啊，所以就係好開心嘅，即係咧你有100%咁樣愛咧，嗰個副作用就係你都會鬧得好癲咯。我發覺咧，你講嘅100%呢個愛咧，其實係越後生先做到。當我同你分咗手啦，咁我而家都28歲，我再中意一個人，其實係好難100%去愛一個人嘅，即係你會好有保留，同埋有好多條件咯。總之好多附帶嘅條件啦，現實嘅層面嘅嘢。係啊，即係其實我哋呢個愛情有少少即係中學生嗰陣時，但係我哋只係推到咗去讀完中學之後發生嘅事咯。但係最開心就係我哋係可以帶我哋嘅拍拖去到我哋嘅婚姻咯。係冇錯，好難得嘅。到咗我哋呢個年紀咧，你一分咗手，你考慮就好多嘢，因為你開始有錢啊嘛，之後你又會考慮人哋嘅事業啊，點樣啊，好多嘢。即係如果你再去中意一個人，大家已經冇咗以前嗰種乜都未有嘅時候，nothing to lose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好放膽去愛咯。擁有咗好多嘢啊，咁你會唔會咁好投入咁樣去愛一個人咧？係真係未必咯，即係好多嘢變咗。好難㗎。首先你會覺得我投入，跟住對方又唔知點嘅。係啊，你又唔知啊，個回報係咪對等咯？係啊。係啊，就算人哋肯100%去愛你，你都有保留。咁當大家都有計算嘅時候咧，就好難咯。唉，所以愛情唔係咁易。係啊，所以慶幸我哋已經可以修成正果，唔需要再為呢啲咁樣去煩惱。因為我哋都會聽好多我哋啲 friend 啊，會講呢啲㗎嘛。即係到你而家呢個年紀拍拖咧，你唔係求其就拍。就算你好中意啊，覺得呢個人好正，係我好想一直夢寐以求嘅對象，即係佢好幽默啊，又成啊點啊，好搞笑，好可愛，好 Q 好靚。你都唔係諗呢啲㗎啦，你係諗咩？你係諗佢同你經濟上面可唔可以夾啊？好多嘢你考慮咯，唔係話我中意就係㗎咯。係啊，所以我哋以前就唔係啊，我哋以前好中意就去啦，就唔諗咁多啦。有冇錢有咩錢啫？要錢做咩啫？我哋食 M 記嘅啫嘛。仲要勁啲咯，好中意跟住就結婚。係啊，所以我覺得早結婚都係有好處，即係你都咁中意一個人啦，你唔好諗咁多嘢，你結咗先啦。你過多幾年你就唔想結㗎啦，講真。過多幾年你又要再諗，係啊，又要再諗好多嘢㗎啦。同埋結婚，講真，最後都係簽張紙啫嘛。你早結婚同埋後遲結婚其實都係一模一樣。但係你後結婚你諗嘅嘢啊，你煩惱嘅嘢，唔知點解無啦啦就會隨年紀咧越嚟越沉重咯。越嚟越唔想結咯。咁當然你都要對方係對嘅人先得嘅。咁佢講到呢度，你覺得咩先係對的人？對的人就係情人眼裏出西施。我啲 friend 咧。佢話覺得你望住我咧，嗰個樣係你係好中意我咯。佢會覺得啲人會覺得你係好中意我。其實大家有所不知嘅，我望住佢嗰種好笑咧，係即係覺得呢。你望住其他人唔會有呢個樣咯。喂，如果我望住其他人都係咁嘅樣，好恐怖啦，大佬係嘛？唔係㗎，有啲男仔係對所有人都好好㗎。哦，咁唔可以㗎嘛，大佬。可能佢覺得我望住你嘅笑容咧，係喺度笑下笑，但係其實我喺背後係諗好多嘢。呢條友咧傻下咁樣，又成日寒背咁樣，
我而家幫佢改咗個新名叫做韓妹。我而家夠足健身，挺直到少少啦。啱啱先 in body 完咧，佢個身咧係肌肉量咧係全部啊，左一手右手左腳右腳全部都係肌肉量不足啊，勁肥，仲要體脂係30咯，啱啱唔合格咯，勁黐線過磅咯啲脂肪，有乜可能？咁赤裸踢爆我啲嘢，唉，真係。真係好赤裸。所以我望住佢就係咧無盡解釋唔到，即係我又唔費事望住條友咁樣啤住佢，咁所以咪唯有笑下啦。呢條友你都幾傻咁樣咯，咁你就要話我好 sweet。其實已經係好中意，你中意到黐咗線你先會咁噶，你唔好咁中意我。既然你覺得係就係啊。講翻點樣先係對嘅人，我覺得係即係你會覺得同呢個人可以做到自己。同埋你會覺得同呢個人咧係可以一齊變得更加好，一齊進步嘅。其實每個人都有好多缺點噶嘛，但係嗰個人係會同你講你有咩缺點之餘咧，佢可以包容你咯。我其實咧可以講到真話嘅人。可能你又諗得好 deep 咯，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就係你頭嗰幾次嘅相處咧，就已經令到我咧覺得你係對的人。咁誇張？係啊，即係唔係後續咧？你好情緒啊，中意發爛渣嗰啲，係令到我崩潰。但係咧，你一開始咧同呢個人相處，即係我咁嘅性格咧，我雖然係好似你話我同你講嘢好幽默啊，你好幽默，好多嘢講啦。咁但係其實我只係對你嘅咋，對其他人我就未必做得翻我自己咁樣咯。即係大家都見我 podcast 咧，我都係窒下咁樣講嘢咧，都係一嚿嚿啊。之後我就算上台講啲乜咧，我都好緊張。但係唔知點解同佢咧，我就會可以講到好多嘢，就會好表達到自己咯。咁其實就係頭一兩次，我就已經發覺呢個人點解可以同我咁 match 嘅，可以彌補到我咁多不足嘅，而佢又覺得我好幽默嘅。可能我講一個笑話，本來其他人都唔笑得。阿穎就會喺度笑咯，勁捧場嗰啲好唔好笑嘅笑話咯，係啊，就係咁咯，就係你頭幾次已經深深咁樣愛住咗呢個。係喎，你係幽默㗎喎。幽默可能就係得你留意到，你同其他人相處就係你唔同人哋升咧，即係升唔升係最緊要咯，即係就係你一兩次你就知道同呢個好夾啊，有無數嘅話題，你好想好多嘢俾佢知，好多嘢想講啊，咁就係嗰個人嘅啦，真係啊，見啲人去。即係拍拖啊，揾咗好耐都覺得嗰啲人好騎啊，其實點解就係你揾唔到嗰個同你好 match 嗰個人啫嘛，好難㗎，係同你升到嗰個人啫嘛，一揾到就即刻超級愛，所以真係唔好嘥時間喺啲根本大家都唔係好夾嘅人度咯。你話靚唔靚啊，高唔高大啊，可唔可愛啊？呢啲我覺得真係其次咯，最緊要係你都係貪我靚啫。都可以係咁講嘅，但係唔係靚係呢個考慮嘅嘢，但係唔係一定唔係重點咯。重點係你之後同佢相處係升唔升咯，呢個好緊要喎。即係如果你同佢相處，你頭幾次你已經覺得好傷你自尊心啊，點樣啊，或者同佢講嘢好似句句窒住晒，你已經唔使諗啦。即係有啲嘢係唔夾咯。但係其實我同好多人都好升。呢個就係呢個重點咯，即係阿穎咧係同好多人咧都可以傾到偈咯，係都好傾到幾好開心喎，即係佢嗰種咧係就係散發住嗰種好天真爛漫嘅感覺，係啊，所以佢同好多人都好好傾，好開心嘅，係啊，不過咧係咯，我以為你係對住個個都咁幽默咯，一開頭，但係其實佢有陣時。喺啲好多人嘅聚會度，佢係好怕醜嘅咯，唔知點解，但係佢好搞笑，我覺得佢。係咯，呢個就係我應該要突破嘅地方，但係我突破唔到。即係我每次咧，即係好似同哥頓啊做 podcast 嗰啲，話出嗰啲 event 啊乜嘢，我就會超級無敵緊張咯，即係講嘢都講唔到正常。係啊，喂，但係我哋會唔會扯得太遠？係咯。係呢個而家仲係講緊我哋呢個。有冇分手啊？但嗱，我就想問下咧，你有冇覺得我有啲咩不足嘅地方，令到你係覺得我唔想同呢個人行落去？有啊，即係我一開頭係覺得你勁大男人咯，即係你係我咁多個拍拖嘅對象，哇，講到好似好多個，即係都係兩三個啫之中，但係之前嗰啲都係中學，我係覺得一開頭真係頂你唔順咯，因為我之前係俾人寵慣噶嘛。但係咧，你用中學嚟比咧，係有啲
唔 fair 啊！係唔 fair 咯。中學面對嘅嘢點可以同出咗嚟社會啊一齊住啊一齊搞生意去對比咧？所以我又真係冇對比，唔係，但係你中學你都會 feel 到噶嘛？唔知會唔會咧？應該唔會嘅，中學應該好少會打。即係我又同佢講咯，即係你要中意一個人咧，你一定係有佢嘅好嘢，一定有佢唔好嘅嘢，而嗰個係相對嘅。即係你想要一個小男人定係一個大男人咧，只係相對地嘅。即係你中意係好溫柔啊，樣樣遷就你咧，佢就係有啲特質咧，唔就係佢未必有我而家呢個大男人嘅一啲特質咯。所以相對咯，即係我覺得你唔中意個大男人嘅性格咧，咁我唯有改去即係少啲咯。呢個大男人嘅指數 percent 低啲咯。佢而家都低咗好多。係啊，但係其實相對嘅咋呢樣嘢，即係你一係就要啲好斯文，全部就你嘅，但係你又覺得佢冇主見喎，係咪先？即係呢啲好相對嘅嘢，一定係咁樣嘅。你呢個冇人可以十全十美嘅，即係你想去低聲下氣好溫柔嘅時候，我冇咁樣諗。即係你講嘢嘅時候，人哋要低聲下氣，全部就晒你。但係咧，當到你冇意見嘅時候，你又想去好有主見喎，想去話晒事，好有決定。但係你係不嬲都冇主見，但係有大男人。全部嘢都係要我問你都係話是但啦，跟住但係有大男人啦。有咩？有啊，所有嘢都係我決定。其實我唔明你話我咩大男人，我邊度大男人？即係你會，因為一開頭咧，我會覺得我成日踩到你啲雷點，跟住你就會嬲。跟住我又唔知喎，你一嬲就真係嬲咯。你嬲啲咩？你又唔講，咁我而家又唔記得咗啦，成日好善忘噶嘛。咁你嬲啲咩？你又唔講，你嬲乜喎？咁你就係中意唔講嘢咯，跟住嬲咯，跟住你唔講出嚟咯。呢啲我好難頂咯。跟住我又估你做乜嘢啊？哦，我明啊。初期拍拖咧，我就唔想表達我嘅情緒。我希望阿榮咧可以感受到，即係知道我唔開心，然後問我咩事。但係佢偏偏就唔敢做。勁似女人咯。啊，係啊，勁似女人。所以呢個唔係大男人啊，呢個係女人型咋。唔係，但係佢都好大男人咯。你講啦，呢個係女人型嘅形象，咁大男人係邊一方面？邊度？我踩到你嘅點係好大男人咯，即係你會覺得hurt 咗你啊？唔係啊，係啊，hurt 咗個個都係咁噶啦，佢都係會講噶啦，即係女人型啫嘛。呢個唔係大男人咯。啊，諗下真係，即係你話咪咯，好狗喎。嗱，你諗下，大男人咪即係佢話晒事咯，即係佢要決定晒啊，唔俾你有話事權咯。但係人哋唔開心，之後同你講表達自己唔開心，呢個叫做好柔弱嘅表現啫喎，唔係大男人。我諗下，男人我唔係好明咯，即係啲人話我中意揾啲男人唔會發脾氣，邊個會咁講啊？一定會嘅，即係我一發脾氣，啲人就會話你呢啲係大男人，有病啊大佬！女人發脾氣嗰啲就唔係叫大女人啦，大佬。男人就唔可以發脾氣嘅，黐線喎！呢件事諗下都奇怪，即係咧真係喎，即係中意啲男人咧溫柔細氣，唔會鬧我嘅，唔會發脾氣嘅，咁嗰啲就係好男人啦。然後咧你呢啲會發脾氣嘅就唔係好男人，咁到調翻轉你咧，你可唔可以發脾氣？你又可以發脾氣啊？如果你可以發脾氣，人哋唔可以發脾氣，咁嗰啲就唔 fair 啦，大佬。你又講得啱喎。唔係，我真係覺得係大男人咯。我一定有少少，你由細到大就會同你講，男人係有膊頭嘅，有承擔力嘅。咁你自自然然都會向住呢個方面去有少少嘢變咗大男人咯。總之你一開頭就係成日會無啦啦嬲，但係嬲嗰啲嘢我係 get 唔到，跟住可能係好細微嘅嘢，你就會嬲咯。之後我問你，你又唔講咩事？跟住我覺得好難，因為有啲自尊心嘅問題。係啊，類似自尊心嘅問題。係啊，你講出嚟好冇型喎，咁咪諗住等佢 get 咯，等佢知道即係唔好咁樣對我咯，就係咁簡單。所以就會好多時間就係你因為缺少個溝通咯，有啲咩其實你係應該攞出嚟講。係啊。係啊。即係你講話，其實我唔中意你咁樣喺人哋面前點樣話我嘅，類似呢啲咯。即係你都要講咯，你要放低自己，乜都要講。係啦，就係我而家就學識咗，就係乜都要溝通咯，乜都要講咯。因為阿榮係佢唔會 get 你嘅，佢唔想 get 你啊。你唔開心咧，佢就嬲咯。即係佢唔會啊，佢好似有啲唔開心喎。我有問你，我咪問你，你做咩唔開心？之後你又唔講嘢，你係冷暴力我。佢唔會問我做乜唔開心㗎。算把啦，咩事啊你？跟住你冷暴力我可以點啊？算把啦，你問我咩唔開心咩事？佢係質問你啊！你做咩啊你？
咁樣叫做安慰我問我咩事，佢唔會問啊，佢就係一見到你個樣嬲嬲地啦，黑面啊，就仲嬲過我，所以咧佢真係訓練咗我好嘅性格。因為啲男人黑面真係好嚇人憎，佢訓練咗黑面個樣係好恐怖，好嚇人憎。我係唔會冇恐怖啦，勢力低頭。係啊，所以恐咩怖啫？佢根本就唔當係一回事。如果恐怖啊，你就即刻走過嚟，好似啲日本女子。哇！咁你要你同嗰啲人拍拖啦？我冇話要啊，我就知道我冇噶啦，我預咗冇噶啦，係咪啊？我已經唔奢求呢啲嘢噶啦，我放棄咗好耐噶啦，已經。大佬，對啲女仔好唔公平。我最中意同我講話，你咁樣好恐怖啊，好驚你啊！心諗你驚條毛咩？你驚過咩？你一次都冇驚過啊！口都震埋，我心諗你冇扮嘢啦，你口都震埋，大佬嚇！我同你死過嘅時候，你都係同我死過咋，唔好扮晒嘢啦！我發脾氣嗰下，你有冇一次會細聲過我？唔會啊，永遠都贏我㗎。我後期咧，所以咧佢一黑面啊或者發脾氣咧，我即刻入貨，我都唔會理佢。我好似扮佢話咩口都震埋嗰啲，好驚啊！好驚，好似我扮佢咯。驚乜鬼嘢？你算把啦，乜話好恐怖？得啦，你真係好恐怖啊！你都唔知你都好恐怖啊，大佬！你睇下我哋個 podcast 又變咗鬧交，真係鬧到世界末日。我哋咁樣嘅相處咧，喺度鬧交嘅相處咧，其實就係即係令到我哋嘅感情咧又豐富咗好多咯。磨合咯，係啊，我哋呢一兩年可能都老咗，開始真係穩定咗，好舒服啊！突然間覺得係啊，即係大家終於攞咗嗰個點樣相處舒服又唔會鬧交嘅方式咯。即係開始知道大家咩人啦，咁樣係啊，開始知道佢咩位會嬲啊，定點點係啊點。，當係啊，你當好明白嗰個人，又或者你又放低過自己少少嘢咧，咁你就會開始夾到。互相遷就。即係最唔開心嗰種咧，係你明明好中意呢個人，但係你就係同唔到佢繼續相處落去，嗰種而分手係好可惜咯。其實我同你之前有一個位，我真係諗過我哋分手，啊，因為我哋真係鬧得太勁。係，但係其實我又真係覺得我好中意你啊。嗯，我都有種咁嘅感覺咯。我當時就係分手就係好辛苦啊，即係樣樣嘢都要同你喺度拗咯，好攰啊！即係明明你好中意佢，但係你就係每日都喺度鬧交咯，你就會睇唔到個將來咯，就好。即係係好崩潰，點解樣樣嘢都要鬧咧？有咩點解要成日嗌交咧？點解成日都要唔開心咧？但係你對方嘅愛係冇唔同喎，就係純粹因為鬧交呢樣嘢令到你即係覺得唔愛咯。即係我都覺得你係同我係好 match 咯，但係嗰陣時就係成日鬧交，其實我哋都唔知可以點樣解決，因為去到最後唔知點解就係無啦啦磨合咗。係。唔係啊！我之前我哋咪講過咯，就係我哋有溝通啊嘛。有啲嘢原來攞出嚟講就 OK 咯，唔使估下咯。同埋我覺得我後期其實我覺得最主要嘅因素係我覺得除咗愛情之後都要有其他嘢咯，事業啊、友情可以，即係我覺得呢個反而係我覺得最大嘅位，我哋冇繼續鬧交，因為其實我嗰陣時我哋就算結完婚之後都喺度繼續鬧交，即係唔係拍拖啊，即係結完婚之後都繼續鬧交。我覺得去到最後其實你係要對自己好，你先會即係你將個 focus 你放翻落自己度先，即係唔好成日放落對方度先。係啊，因為你放落對方度咧，你就會見到佢好多不足，你就會好敏陣，然後你就會發放好多情緒咯。係啊，即係簡單啲，如果你咧 focus 喺自己度咧，你基本上見唔到自己嘅缺點㗎，所以你個人就會開心好多咯。係啊，真係。我想講啲怪我嘅嘢，唔係，我係想講你放翻落自己度，即係對翻自己好，增值翻自己，做翻啲自己中意嘅嘢，即係諗翻自己，我其實中意做啲咩㗎，即係唔係淨係一味去放落對方度咯，因為你好難要求對方去改變㗎嘛。講真，即係你好多嘢係睇佢唔順眼，但係你根本佢咁多年佢都冇改過嘅，咁不如對翻，不如滿足翻自己好過啦咁樣。我點都改過咗好多啦，大佬！你之前你仲有個同你講話，點解我咁多年嘅調教，你終於由呢個大男人變咗小男人？係咁，呢個 point 係有少少，但係
你生活上好多瑣碎嘅嘢係好敏感噶嘛，佢到而家都唔識交卡數啊，自己個月俾人罰錢咯，唔通我個月鬧佢一次咩？都敏啦，我都費事理佢。未交啫，未交啊！前幾日啊，俾人停咗電話，中學生會做嘅嘢啊！唔係啊，冇呢個自動轉賬。如果有我就交咗。有㗎，有㗎，你要打去個知道自動轉賬唔會自己得啦，講。而家唔係數臭對方啊嘛。所以我唔係話將個 focus 放落自己度，即係你做你自己即係中意做嘅嘢，咁你就唔使去依附住你咯，即係你就唔使依附住佢。佢今日又點樣對我，所以我好嬲。佢今日又鬧咗我啲咩，所以我成日就個心情就俾佢影響咯。嗯哼。即係你成日個心情就冇咗，或者佢達唔到呢一啲咩？係啊，咪就係咯，就係以前成日睇我啲唔睇我唔順眼就鬧我咯，就話我話依樣又唔得，嗰樣又唔得啊，即係好敏咯。總之佢就好敏陣咯。我就覺得你冇嘢唔好揾啲嘢嚟搞啦，就係冇佢就係成日望我唔順眼。我心諗你冇病啊，大佬，好好地唔得嘅，你係都要望我唔順眼。唔好講話以前啦，而家都係㗎。一翻到嚟，我幾時有啊？我今朝早攬住你，你唔講。即係有條 view 啊，有條 view 啊，咪拍咯。見到佢老公嘅時候個樣，即係未見到個老公嗰陣時好開心，一見到係啊，佢一翻到嚟就啤住我啦，我出去又啤住我噶啦。唔係我出去好啲嘅，如果我出去開工咧，成日唔翻嚟咧，佢就好好啊。我每次出去做嘢前一晚咧，佢就攬住我錫我。因為啲男人就係煩惱嘅來源。係啊，冇憎我噶，唔知點解，我就心諗你冇嘢啊嘛，大佬。同埋我哋真係日日見啊，見得太多啦。嗱呢啲都翻工又一齊。唔係呢啲都係我以前經歷嘅嘢。點解會想分手就係佢咯？又話咩見得多又有唔開心喎？你想點啫？又會喺度嘈我話你都唔同我講嘢。心諗喂，大佬，尋日先同你講到雞啄唔斷喎，你要日日都講到雞啄唔斷，邊有咁多話題啫，大佬？係咪？吊頸都要唞下氣啦。訓練你佢就係人講嘢啊。就係咯，女人就係啊，係好豐富嘅嗰啲感情咧，好豐富嘅，即係日日都有啲新鮮嘢嘅，真係好攰咯，就係你明唔明啊？幾時有啊？梗係有啦，你自己唔知啊。即係點解佢嗰陣時就係會3日唔係有新鮮嘢，就係因為佢所有着眼點都喺你度啊嘛。佢生活冇其他嘢要做啊嘛。咁咪就係你就變咗嗰個眾矢之的啊，你就會俾佢係咁嘅轟炸。但係如果女人有咗其他嘢玩啊，有朋友有閨蜜啊，有其他人煲下電話粥咧，放輕咗佢嗰個心情咧，佢就會好好多咯。我哋係極端啲嘅，因為咧我哋係翻工都一齊噶嘛。咁其他人翻工同啲同事咁樣食下 tea 咁樣都冇嘢。係啊。即係我哋即係翻工，我哋拍 YouTube 都有 YouTube 上面工作嘅煩惱噶嘛，跟住又望住佢又煩咯。係啊，男人好啲嘅，男人冇朋友都得噶嘛，但係女人係千祈唔可以咁樣做。我覺得男人都要有朋友咯，你同邊個傾啊？男人係唔需要講心事嘅，好少需要講。我覺得要嘅咯，係得你唔使，所以你咪咁灰咯。你一排係好低潮期噶，你一排係勁負能量咯。係因為身邊嗰個人開解唔到你，主要係佢唔理解你咯。你個情緒靠一個人去開解你，咁依靠咗一個人，咁咪好危險。唔係，重點係我嗰個負面嘅情緒咧，嗰個負能量咧係冇嘢嘅，係再加埋阿永咧，唔係你嗰接受唔到翻工好大壓力，接受唔到我嗰個負能量，即係唔係負能量，係薄弱嘅能量。佢要個係 high energy，但係我俾唔到佢個 high energy 咧，佢就覺得你唔合格，you fail 咁樣。你嗰排日日喺屋企勁負咯，成嚿黑雲咁樣，勁恐怖咯，大佬。咁樣點樣解決咧？其實係，所以我諗緊男人其實咪都需要朋友咯。男人需要朋友，但係好少會講心事嘅朋友。即係我又唔係話我冇朋友，但係好少男人會將自己啲好赤裸、有啲自尊嘅問題啊，成咧攞出嚟講，好少。即係個個男人都係收埋埋，講真。係咩？大家觀眾快啲同佢講。係啊，但係即係唔係？我覺得你係你做咗運動之後開心咗咯。冇錯，就係有做咗運動就多翻啲安多咩？
多巴胺。多翻啲多巴胺就可以開心少少，所以我覺得做運動真係舒解到壓力。係啊，喂，又扯開咗先。所以我哋嘅建議就係咧，一段關係入邊咧，千祈唔好淨係得對方。一開頭其實你熱戀期可以嘅，但係你如果係成世嘅話，係會好辛苦。熱戀期咧，你係想大家都淨係 focus 喺對方度咯。但係你之後你要維持呢段關係，你唔可以成日都係淨係兩個人，有咩都係兩個人咯。唔得㗎，你個情緒唔可以淨係依附喺一個人身上咯，好危險咯。係啊，即係你係要將啲能量發放俾其他人。做運動又好，揾朋友好，但係你個情緒都唔可以依附喺一個朋友身上咯，都係好危險咯。總之你有唔同嘅係咯範疇，就是這樣。即係以前做運動咧，你都係諗住我哋一齊做啊，一齊去行山啊，成幾日做咩啫？係咯，乜都一齊做乜啫？你咁咪就係將啲壓力煲埋晒喺同一個位置咯，冇釋放到你嘅壓力咯。你就算每一樣嘢同邊個人，你都有個出口啊嘛。你永遠困死咗喺一個 situation 度就係賴嘢，因為啲人成日都覺得我哋好 sweet 啊，以為我哋係咪就係相處都係咁好，但係其實唔係，即係我哋真係唔開心嘅事情都會有發生，即係我哋同好多普通嘅情侶都一樣。係啦，咁呢個 podcast 都係想講下廢話啦，希望大家鍾意啦。係啊，如果大家有啲咩 topic 都想我哋講下呢，大家記得喺下面留言啦。係啊，我哋1個星期出一次。唔係啊嘛，諗住求其講兩句。你知唔知我拍呢個我都覺得好辛苦咯，已經。點解啊？好興奮啊！希望大家會鍾意我哋阿永呢個傻仔 podcast 啦。係啊，我哋嘅節目就係叫拗到世界末日。好啦，就係咁多啦。好啦，冇見，下次再見，拜拜。